大家好，嚟到 GDGS 嘅41題啦。咁題目就係話咩咧？就有一個三角形 ABC，咁我哋好快 mark 低佢先。A 就係0、10呢個 point 啦，B 咧就係0-14啊，大概話喺度啦，唔按比例噶啦。C 咧就係呢度18-14，OK，咁呢個三角形。然之後咧，佢話有個圓形喺入邊嘅 inscribed circle。inscribed circle 喺呢度，就問呢個圓心係幾多？好啦，咁我哋用咩方法咧？大家可以諗一諗啦。好，加兩條線先，呢個係個半徑啦，半徑。呢一條咧就係幾多啊？呢一條邊，成條邊咧就應該係24，冇錯。呢一條咧就會係18，所以用畢氏定理咧，應該好快計到呢條就係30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呢條邊 R 啦，所以呢度24減 R，記得 tangent properties 啦，呢邊都係24減 R。OK， 同樣道理，呢邊18減 R，18減 R，得出到咧就係原來30又會等於24減 R，再加18減 R，好快計到啦。R 咧原來係幾多咧？R 應該係幾多啊？42係啦，6嚟嘅，6嚟嘅。咁最後啦，點樣揾翻個圓心咧？如果知道個 R 係6，好啦，圓心咧就係6幾多咧？嗱，呢度係24，因為我唔按比例話，呢度24減 R，即係向下跌咗18格，所以 A 嘅坐標向下褪18格就應該去到-8個位。OK， 應該個答案就係6-8。OK， 好，如果中意條片嘅咧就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